談到好咧，啲客仔中意嘅。係咩？有啲咧，譬如咁啊我打都打過啦，係我逼到佢喺元朗差館落車要去入邊啊揾差佬。咁大鑊！啊！佢駁嘴撐我啊！我點做喺度？我屌你老母！一陣間咧，我唔打你，我係龜山嘅。屌你老母！誒你好，去邊啊？南灣村。冷氣收到。哦，46啊，多謝。冇停過，屌你老母！9點23分，標頭多過尋晚收工，撲你個臭街！屌你老母！尋晚好似得800幾，八你老母7字幾啊！好撚爽啊！5點開工嗰陣落雨，又可以翻千色，開始差啦啲景，睇得出飛的啲單又少，的士都開始喺大堂嗰度吉出來啦。好彩今日做啲雞腳雞手做得密啫，而家標頭都多過尋晚收工，屌你老味！頭先我喺西鐵站嗰度上客之前彈咗一單雞地去機場，撳唔切85雞地去機場。頭先應該行大棠路睇下有冇客出市中心，行邊關係撚事？屌你大樹下冇人出市中心㗎，都戇鳩，條路都有人出市中心㗎啦！屌你老味，邊條村路冇人住冇人出市中心嘅？戇鳩！我轉右因為左邊有車啊嘛，頂住我頂兩嘢我都出撚到元朗啦。左邊嘅的士喺度查下咁喺度落客，我即刻轉右走啦，行大樹下。大樹下兩條線，大堂就得一條線。大樹下少啲，大樹下少你阿爸有份。大樹下小巴少啲啦，車手最緊要有火，我咪有火，我費事同啲圍繞阿伯喺度俾佢指點點啫。屌老母，就喺公園嗰啲睇人捉棋嗰啲阿伯咁樣，呢步唔應該咁樣行，一炮咁樣行會俾人食緊咗。屌老母臭閪！你隻居喐上去，你事咪冇咗咯。咩撚事咩阿伯？你捉啊，臭閪，戇撚鳩。係你好去邊啊？天水圍啊！天水圍收到。佢嗰啲車擺晒喺度啊！係啊，星期5、6日都係咁樣，日日都係咁。係啊，啲的士站俾佢擺埋。係啊，你又唔撳得安，又唔嚇得佢，係咪啊？係啊，佢唔係站嚟嘅。嚇？佢唔係站，即係我哋唔係站嚟嘅，上落客嘅人。都唔係站上落客係。係啊，佢嗰啲就唔理你㗎啦，佢有權制，有差佬嚟嘅都冇講。係啊，即係大家唔出聲默認咯。冇錯冇錯。即係你喺度揾食，我就拍一拍嘅啫，我就走咁咯。係啊係。如果要嘈嘅，大家冇得玩。真係。而家好多監控㗎啦，而家越搞越多監控㗎啦，有咩嘈嘅，你哋嗰啲拗叫嘅睇晒㗎啦，係咪啊？而家淨係你唔使睇啊，而家元朗嗰度小巴站嗰度、中國銀行、匯豐銀行嗰度，係有咩事睇晒㗎啦。啊，10字路口都睇埋。哦。點解我哋知咧？嗰個站頭我哋都喺度運作。哦。嗰啲公安都同我哋傾。哦。最好就唔好叫啲司機喺度嘈交。哦。嘈交咧有嘢就冇咩麻煩啦。返差館咧佢係輸嘅，有啲乘客就最好就唔好同佢嘈，啱唔啱咧都要你係職業司機嘅，你要就嗰啲乘客，啲老人家點嘅講晒㗎，派紙派食，仲有呢度有邊個放貴你做咩嘢？你話唔係冇嘅，有人咩咧佢都會有答埋㗎。過年啦，呢度邊個睇場都問埋㗎。哦，而家係嘅點樣咧？佢哋係已經上咗軌道㗎啦。即係嗰啲有監控有成嘅嘢，你講咗佢亦都有監控，你咪分析咯，係咪？所以嗰啲人就係我話你喺度做冇用嘅，係嘛？你喺站頭打交得啦，佢俾你打兩錘，一陣間你俾人拉啦，有乜用啫？影晒嘅，好巴閉㗎！而家中國銀行嗰度有2支嘢喺度，我覺得都冇乜意思。嗰啲人喺度嘈交，係咪？你蝦啲人冇用㗎嘛？而家一架小巴講都冇人信，連埋買埋牌費，買埋現疏，值40幾萬，嚇都嚇死人！嚇死人啊！嗰部車我當佢10萬買翻嚟，係嘛？10萬係個殼啊！嗰度買埋牌費，買埋現疏，咁樣仲有嗰個牌係車行還你呢個牌咧，依家值28萬。28萬。咁你要唔要啊？冇所謂啊。哦。咁呢個牌係法律上保障嘅。哦。就銀行上唔到會嘅，上唔到會喎，呢個牌喎。上唔到會。小巴牌咧係你擺咗㗎啦，俾銀行有問題，搞到銀行咧依家就唔接受個小巴牌上會。上會。的士得，點解咧？佢而家小巴牌咧做咗嗰啲問題啊，揾咗銀行、車行同埋財務嗰啲笨柒啊嘛。哦，上唔到，小巴唔得，900萬，係咁跌。
我自己兩部小巴都冇賣啦。哦，我自己兩部小巴，一部賣200幾，啊一部賣300幾咁，喺澳門輸埋咯。輸埋咪知冇用，輸埋有柒用咩？而家我揸緊小巴喎，師傅。哦我未結婚嗰陣時咧，有個2部車，係我仲有部的士嘅，又輸埋。又輸埋澳門累死我。係啊，係啊，我喺澳門，我每個禮拜都上去3、4次嘅。哦，搭飛機我搭幾我搭飛機？搭直升機。啊，直升機都搭過。快啊嘛！咩幾急啊？賭錢約咗人喺度，咁大鑊？贏咗錢就搭飛機走，輸咗錢咪搭嗰啲啦。飛機幾錢啊？1000幾蚊，而家4000幾喎。我係搭嗰陣時1000幾蚊。哇，16蚊啊！30年啦。哇！而家你睇我嗰啲70歲就哇，歲月逼人啊！以前我未結婚，而家我個仔啊最大嗰個就27，第2個仔係26，第3個仔啊19，第4個仔啊15。哇，咁多啊！因為我全部都仔嚟嘅，我真係㗎，我而家個心都係中意女嘅。點解女有爸爸嘅心啊？仔係有佢阿媽嘅，但係我唔介意，但係冇爸爸心嘅嗰啲仔。你講2句，我咪答你2句咯。女唔係啊嘛，女咧見唔到爸爸，咦，爸爸仲未收工咩？佢幾時放工啊？咁嗰啲女會問呢啲嘢，仔冇㗎啦，我去打波，仔冇㗎。如果有個女咧，我就好舒服嘅。全部仔我唔舒服。哎呀，真係㗎！我人生係乜嘢？我覺得如果有個女咧，佢明白聽我講嘢。係。我老婆唔聽，佢會聽啊。點解全部仔邊個聽啊？我啲去打波、去溝女、去食雞煲同埋一齊。我全部仔都打籃球嘅。我而家係2個讀大學，有一個畢咗業，初嘅教書。係。依家佢爸爸教書好悶喎。係點啲？我話咪做當差，佢話當差唔得㗎，爸爸。如果當差咧，啲朋友冇㗎啦。朋友。咁我咪去做救人咯，救人救火咁咪做消防咯。係啊。佢咪考埋消防咯。咁我哋唔理佢啦，你自己做父母，希望佢自己愉快啦。係。我仲有2年70歲㗎啦。但係我揸緊小巴，我哋都係敬業樂業。係。唔好去麻煩自己，亦都唔可以麻煩人哋。做嘢咪做嘢，冇乜所謂。冇錯，我揾300蚊啊夠噶啦，人哋揾3000蚊都唔夠，即係咁解啫嘛。你揾3000蚊唔夠，我揾300蚊夠，點解咧？我冇你哋食得咁好，冇你哋玩得咁好舒暢咯，係咪啊？即係咁解，知唔知啊？你唔可以同人哋比噶嘛。係，冇錯。知自己嘅事咪算咯，係咪？冇錯。你着對鞋話3000又5000，係啊。因為我着對鞋100幾蚊啫嘛。邊得講嘅啫？真係啊！你話去大排檔啊，食唔到嘢，又喺邊度食嘅？邊有講嘅？係。我哋求其去好抵食碗雲吞麵就飽咯，咪有唔同啊嘛。係。知自己嘅需求量有幾多咯？係咪？冇錯。唔好俾壓力自己就得㗎啦，師傅。我講我就唔係講你啊，唔好介意啊，唔介意，得罪咗你啊！冇，一啲都冇。我做幾份工㗎。我朝頭早5點出嚟，而家先至翻去，你話啦。咁夜？有啲嘢要我去站頭啊搞下咁啊，咁夜今日開會，晏啲翻嚟啦。我做而家自己買嘢食添啊。我老婆嗰度話冇怨你啊，我煮嗰啲仔，佢哋食意大利粉嗰啲意大利粉煲咗咁啊，淋嗰啲汁落去咁食啦。正喎。我唔食嘅嗰啲嘢。你唔食嘅？你食啲意大利粉咧，邊係飽嘅啫？我咪買啲飯，買啲嘢翻嚟食。一定要食飯？因為唔係一定。咁而家我買粥，買粥啊買炒麵。正喎。西餐唔啱。唔係，我鋸扒㗎。鋸扒唔啱啊。我食嘢客嗰啲人一驚㗎。我3成，雅典3成。雅典3成？係。得唔得啊？你嗰啲咁嘅嘢3成我要鋸落件嘢度有血嘅，流出嚟血嗰啲先係啱。佢流出嚟血嗰啲咧，食落去啊好滋味嘅，鬆化嘅。屌你嗰啲好似牛肉乾咁啲冇用嘅。邊有用啊？冇用。冇血水流出嚟都冇，我唔食嘅。我要雅典。雅典。嗰啲鐵板嗰啲唔啱我，鐵板嗌5成咧變咗9成啦我。係，冇錯。冇用啊！冇用。你喺巴士站停俾我啦。過埋盞燈啊！中線你行中線。好。中線係啦。過埋燈停俾我，唔好介意啊，師傅啊！冇介意，即係大家雖然咧揸車，我覺得你都幾斯文，你揸車幾斯文？點解咧？你談吐好啊嘛。
啲凳。哦，唔搭唔係，到好咧，啲客仔中意嘅。係咩？有啲咧，譬如咁啊我打都打過啦，係我逼到佢喺元朗差館落車要去入邊度揾差佬。咁大鑊，我就問佢啊我而家咧又去邊度派報紙，係都係天水圍。係，佢唔答我，唔睬我。哦我哋聽唔聽到㗎？哦跟住佢講住話，我聽唔聽到都好啦，我知你哋去邊度啊嘛。哦我哋咁樣唔啱，我話點解唔啱咧？啊，佢駁嘴撐我，因哦為屌我點仲喺度？嚇，屌你得咁撚多，我將自己去到嗰度咪得咯咁。哇，咁差態度，我屌你老母一陣間咧，係一陣間啊，我唔打你，我係歸山嘅，屌你老母，逼到佢去係元朗差館咯。係元朗差館我好彩喎，識到我嗰個同事咧。係揸警車嗰啲一齊定兩齊啊？一齊兩齊嗰啲啊啊，見到我，喂咩事啊？咩事啊啊？搞到佢拆嘅，我冇咁環境。哦得啦，佢有3個人啊嘛，有女警又成。係我帶走嗰2個，以後唔好搞呢啲啦哦，你自己蝕底㗎。哦點你分鐘翻去咧，哦你要上堂㗎。哦呢度落車先。好我話冇辦法啦，佢點咁樣啫？佢飲醉酒唔好搞呢啲啊！啊我以後都希望唔好搞。我俾你激撚到我頭嗰度，又話講咁多嘢，又話咩咁。我話我落車打柒你，佢又跟住驚啊！啊棺材唔知定你揸笨車，你同我嘈係咪？啊！我問你去邊度，你講俾我聽啊嘛，係咪？好，多謝晒，好得好，小心啊！得 OK。晚餐啊，師傅啊。好啦，拜拜。好啊。拜拜。好啊，OK。我唔打柒你，我歸山，屌你老母！哎，hello 去邊啊？柏惠八座，八位八座收到。唔該，係咪 YOHO West call 車啊？係啊，使唔使上去㗎？要話3座。哦，3座好，大約係5分鐘左右啊，5分鐘。 OK，好啦，唔該，拜拜。係，唔係我唔係你，sorry 認錯咗，唔好意思，唔係，佢講得唔清楚。唔好意思，唔好意思，個小販嗰我個路太自大。搞笑呢唔係，我以為入錯路口啊，八座啊嘛。係啊，係啊。冇錯，個，好緊張冇。你睇，係啊。唔好意思，唔好意思。好，29多謝。老公。唔係呢度入㗎。你架車停喺呢度，跟住嗰個係呢度入啊嗰度黐線㗎，行咗成10秒先啊。人手嘅大佬個閘。3座，係3座，係接客。係接客。係啊，然後上係 hello。洪水橋，唔該，23唔該，63個半多謝。喂，係咪唐人新村偉山園啊？入去轉咗6分鐘啊，唔該，拜拜。佢係一隻超雞腳，超雞腳，一支25雞。不過佢有2個特點，第一個特點就係佢好近，第二個特點係佢有20蚊 tips，就係因為呢度太僻同埋太雞，所以佢選擇付出20蚊 tips call 車。俾我喺飛的睄到，呢度冇燈㗎，冇音冇。你當係前面呢條路落翻嚟，然之後喺左邊對面嗰度咯。我哋行過去，我諗15分鐘左右啦。踩單車應該5分鐘，好彩嗌咗6分鐘啫。屌你老母啲盞燈，擺明玩鳩我。前少少先，呢啲盞燈好撚大機會係地線感應燈。你睇下，我碌前咗2步，佢即刻轉燈啦。唐人新村係咪俾唐仔住㗎？Sorry，唔好意思，突然間忽發奇想。哇！有人唱 K 喎呢度。哎，你好 ，call 車。好，係咪去對面啊？係啊，竹林路嗰度，唔該，哦唔該晒你，可唔可以 pay me 你啊？我要呢度啊？係啦，唔該你啊。得啦，送我呢個唔該。好，慢，係咪收唔到啊？你影低佢啊！你影低佢，翻屋企連翻翻數啊！哦，唔緊要，唔好意思啊，好緊要。唔知做乜嘢。你唔找數，我放你上網。 OK，拜拜。45個半啊！係知道。屌你老母！你哋以為我講笑啊？戇鳩，45蚊啊！屌佢唔係加20蚊 tips，梗係唔接啦。又有客，我屌！喂，佢係咪 call 車啊？係啊。
邊度啊？西站收到。10分鐘啊。ban 咗個人 ，ban 咗邊個啊？性騷擾人，做得好，做得好，係咁啦。Thank you，拜拜。咩幼女啫？我老婆梗係女啦，你都傻嘅，低低地幼女。所以話聊天室成日精蟲上腦就係咁咯。哎，收到，已找數。哇，個大車嚇撚死啲私家車，屌佢老味，私家車唔撚夠膽俾油。睇下啲巴士埋站埋成點，真係突然間 double parking 就停咗喺度。今次撲街了，64K，鳩600， 3個怪物喺我隔離。好，撇得咗一件先。好 ，Mario 攝個頭位先。左邊的士站冇車啊！哎呀，可以食下包先啦，落車行下先。Hello， 都食埋先啊！個包好好食啊！一半都未食，你一半都未食，我最中意。好襟食啊！即係下一個先免費。係啊，如果唔 join 會員就係免費先有得接咯。咁嗰啲大期就一定唔會係免費咯。加20嗰啲，你頭先嗰啲都係。係啊。俾佢咯3蚊。冇錯，咁佢有20蚊貼啊嘛，咁我即係有17蚊啦。頭先個鋪。頭先個鋪。你想打牌啊？打機啊，同打機冇乜分別啫嘛。頭先同喺 GTA 度揸的士冇乜分別嘅啫，其實好撚爽啊！揸真車仲過癮，屌你冇 GTA 都冇真車咁過癮。你好似玩緊嗰啲 simulator，但係你有錢收咯。我係真人 simulator 再加有錢咯。你個機器即係你個機仲識喐咁樣。係啊，好撚爽㗎。頭先嗰個人咧，你知唔知佢講咩啊？講咩啊？即係咪有個女乘客即係咩？嚇，我冇聽喎，冇睇喎。跟住佢咧就話咩揸下，即係上面嗰個部位當無數咁樣咯。哇，金戰家啊！係啊，跟住真係我覺得我永 ban 咗佢。永咩做得好？我 kick 佢 out 咗呢個 channel。做得好，咁下流都講得出。係咯，即係好似嗰間 sex trade 咁咯。下流賤格呢啲冇品，做得好 baby。今晚幫我 ban 多幾件。啊，車入唔入得㗎？定係喺閘口出面等啊？小心啊，蝸牛！係咪行平山過去啊？係咯，快行哦。哇，英文我識喎。Snail。Snail。Snail。50，拜拜，54蚊。54蚊，多謝晒，拜拜。Snail， 小心 Snail 咬你，拜拜。車啦！哎呀驚啊！阿真冇 Snail 啊呢度，得 fruits 啊。落車啦，做咩啊？拜拜。嚇親佢啊！嗰兄弟，我話小心 Snail 咬佢，跟住嚇到佢唔敢落車。GG， 小心 Snail 咬你，跟住佢騰撚晒雞，唔夠膽落車。咁啊！跟住我喺個燈口嗰度問佢邊度落，我都唔知邊撚到紅興。都算啦，屌你！我係喺個燈口嗰度停咗喺度，係咁見到聊天室係喺度彈啲台詞出嚟，忍唔忍到笑。玩冇拎紅興兩個字嚟玩。你係紅興，我係黑興，佢葉玉興，紅興13會，係咁見到個聊天室係咁彈出嚟，完全忍唔忍到笑，撲你個街！屌你老母就係紅興，我都唔撚知喎，平山有個嘢叫紅興，唉，我以為佢話平興，入邊有個平興。